你哋兩位好啊，我叫 Lisa。最近喺你哋個 channel 睇到三角公園果條靈探片，你哋話冇咩人睇又收投稿，啱啱又有少少時間，所以我就諗起一件好耐之前發生嘅靈異經歷，同你哋分享下。我而家40幾啦，件事發生嗰陣，我大約19、20歲，正值青春最靚女、最多仔追嘅時候。嗰時成日出去玩，唔讀書。夜晚就係唱 K 飲酒，成日都朋友搭朋友一齊出嚟玩。嗰晚我哋一班人去咗銅鑼灣一間 K 房，我哋3個女仔加4個男仔，7個人開咗間大房唱 K。細個覺得幾靚仔，玩得都幾開心，但係有個男仔成晚一粒聲唔出，坐咗喺牆角對住牆，好似自閉咁，就叫佢自閉哥。我哋有試過同佢講嘢飲酒，但佢完全唔理，有時仲發脾氣。佢朋友就話唔好理佢啦，佢平時都係咁噶。咁我哋就當自閉哥係雪糕筒，我哋自己繼續玩。2、3點左右，係時候轉場埋單嗰陣，職員話我哋有8個人。唔係啊，明明得7個人。但職員好肯定咁講係8個人。我哋一頭問號嗰陣，自閉哥突然講咗句：唔緊要啦，我請你。成班人即刻靜止咗，可能飲咗好多酒，又有人俾錢，個職員都走埋，咪起身走人。出到走廊，大家仲喺度傾緊下一場去邊。自閉哥又開口，指住前面空氣講：今晚我要同個靚女返屋企先。我哋個個都呆晒。邊度有靚女啊？然後佢好自然咁指住空氣話：咪就係呢度咯。當下已經知出事唔對路啦。佢個朋友仲話：你照下塊鏡啦，睇下見唔見到佢。佢竟然笑笑口話：梗係見到啦，咁靚女。之後竟然對住空氣錫錫。我哋全部人都即刻唔敢出聲，個個開始面都青晒。自閉哥仲同佢朋友講：今晚我有着落啦，你哋自己揾節目啦。講完就一個人自己落咗樓。我唔知之後自閉哥點，因為等到我哋落到樓下嗰陣時就散，衝返屋企冇再出街啦，同埋都冇再同嗰班男仔聯絡。